今日咧就係傲雪30週年嘅慶典，咁啊大家知道啦，我翻咗肇慶啊，搞咗個倉同個小黑啊幫下佢哋合作啊。咁啊今日咧喺溫德武嘅酒店隆重舉行佢哋30週年嘅慶典，亦都好開心受到我哋嘅傑出鄉議阿黃總嘅邀請嚟到主會場，睇到好多人好氣派，搞得好隆重。呢度就係佢哋嘅展區啦，帶大家入去睇睇。傲雪小黃薑防脫洗頭水，好明顯呢個中心位就主打產品啦。冇錯，阿晶呢一把秀髮咧咁濃密咧，都係傲雪嘅產品。呢邊就雪完美嘅，嗰邊就係我哋平時買嘅洗衣液，香港明星代言。聽講今日咧仲邀請咗我哋嘅奧運冠軍孫楊老師咧。亦都代言咗我哋嘅傲雪，係屬於今年2024年嘅品牌代言人。邊個 ？Hello， 你好。羅定嗰啲傑出鄉議，優秀創作者。主會場好大哦，我哋揾位坐。Hello， 我哋團隊一共嚟咗6個人，咁啊佢哋到咗先啦。咁啊，琴晚瞓得有啲晏，所以今日遲到。見到好多同學。茂名節奏喎，大總，係啊，我哋3C 嘅頭部，冇啊，向你張總，我哋同花花園，羅定嘅模範夫妻，成哥夫婦，成哥，方妹，好開心同佢哋一張台，即係有緣話，同阿晶哥喺埋一齊咗，好開心，開心啊！係啊，多謝你啊！上次專登過嚟東莞探我，仲帶一瓶靚酒。係啊，我哋今晚冇翻上過。一齊飲翻杯啊！係啦，好。播唔播啊？我冇所謂嘅，大家開心啊，唔播都得嘅，播少一場半場有咩所謂啫？係嘛？錢揾唔晒噶嘛，反正都係蝕噶啦，係嘛？蝕少啊嘛。我話留翻啲攞嚟飲2蚊燒酒就好啦。少當賺咁話啦嘛。係蝕少當賺。係而家咁好做咩？冇咁好做啦，而家都係冇流量啊！冇流量啊！你唔產品唔蝕啲出去咧，邊有流量啊？係咪？我陣間帶你過我哋倉坐坐好冇？好啊，我拍檔小黑，係嘛？佢係呢邊嘅負責人，係嘛？係啦，因為都係咁噶啦，諗住到時開倉，有冇興趣茂名搞翻間啊？係大跑起咧，我就翻落㗎啦。市場好大㗎喎。呢幾日我就要翻落東莞㗎啦，俾佢哋啲後生仔嚟㗎啦。佢有幾多個？你播得幾耐啊？好攰㗎，你唔厭咩？播咁多年啦，都要翻幕後啦。幾日你2個揾我都轉一次播2個鐘，2個鐘3個鐘，我播係播最少㗎啦。近排啲流量好勁喎，後面係嘛？一班靚女喎，老婆又出埋嚟喎嚇。咁冇問題㗎，我見到你好似劉德華嗰個咩嗰部電影咁樣開一路模式啊！啲女俾你溝晒，你仲想點啫？摸過啊！你又話冇拍緊我都唔緊要㗎。你又話張總，你又話帶一個過嚟咁話嚇？我冇問題㗎喎，我。你又話帶一個過嚟，人哋都唔肯嚟。人哋老公唔肯俾帶啊！冇老公嘅，